戴上佢為更多人帶來幸福啦。哇！今日個天氣真係好好啊！個伯伯可能需要我幫手，不如我幫佢去攞啦。咁就做咗一件好事，我真係好驚啊！發生咗啲咩事啊？要再近少少，呢度太嘈啦。對唔住啊，我都係想幫我手做下一個小英雄，點解啲人都係對我咁差嘅？等等，個包裹呢？